早晨，依家係26年2月13號，依家係7點大概20分啦。我哋依家會帶你去翻叫做係長牛山嘅。咁我哋而家喺個天橋裏面啦，過翻喺個黃色車裏面直入嘅，會經過呢個叫做係田家炳醫院。我再講俾你聽點樣行嘅，但係好快就會到噶啦。咁喺呢個天橋咧，可以喺西鐵過嚟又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準備出發嘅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會經過振興花園咧，向上走啦。咁咧會經過叫做係田家炳嘅醫院嘅附近咧，經過位置繼續向上踩。咁你咧就會見到一個田家炳嘅位置，你咧就向沿住個位入就啱噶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田家炳醫院嚟嘅。當然咧，喺嗰邊入都得嘅，其實兩條路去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就沿住呢兩條路，向住呢條馬路咁踩啦。咁啊，你記住長記石廠，唔係向上條大路走。好，踩到高咁上下位置，我再報道啦。好啦，咁啊沿住嗰條路踩大致2至3分鐘啦。咁我而家仲未到嘅。咁去到邊個位置會係我選擇嘅位置咧，就冇咁快嘅，係啦，就冇咁快嘅。咁啊隻狗驚我都唔驚，佢仲驚過我嘅。唔同咗添，嘿，行多咗啊！對唔住，嘿，我掛住隻狗啊，係喺前面，好對唔住啊！咁啊，其實咧就喺前面嘅，係啦，就喺度啦，傻傻地啊！先掛住隻狗唔理到，咁啊呢條長樓梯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上啦，咁我都會影張相嘅，係先啊，放低咗先，係啦。咁咧認住有個為呢個燈啦，同埋一間呢個屋仔啦，係先唔好意思，行多咗。咁咧就喺度直上咧，就向翻呢邊踩嘅，就呢邊座山叫長牛山，嗰邊叫蠔殼山。咁呢個位置就咁上，大概需時45分鐘啦，咁就到噶啦。咁就成個過程由博愛嗰個天橋嚟呢度，大概都係5分鐘就到嘅。OK， 拜拜。好啦，咁我就會拍少少依家上去嘅情況啦。咁就基本上依家係7點半啊，咁上到去應該就8點3度就會到頂嘅，係啦。咁啊沿住條路啦，咁推上去啦。咁啊唔好意思啊，大家就咁會經過幾個一啲位置啦，即係講聲打攪晒啦。咁你望到個山咧，就係依家上嘅長牛山嘅位置啦。45分鐘啊！咁啊沿住嘅路，你見到都好清晰嘅，向翻右邊走，向山嗰邊走就啱嘅啦。OK， 咁就拍到呢度，我再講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嗰條山直線都好清澈嘅。拜拜。好啦，咁我就係呢條路沿住上嚟咧，個方向翻個山脊線就啱噶啦。咁咧，我會個位置咧推到個位置咧會帶俾你睇下啦。咁啊唔其實行錯都唔緊要嘅，個方向向翻個山脊線就啱嘅，因為好多分叉線咧有機會行咗唔同嘅位置，但係方向係冇改變嘅 OK 嘅。咁咧。推咗陣間咧，我到咗呢個位置啊！呢條主路啦，嗰邊蠔殼山啦，呢度啦。咁咧方向晒呢邊就啱嘅。可能你有時你行錯咗啲路咧，但係方向咗嗰邊啊，但係最終喺呢個
山脊線裏面都 OK 噶啦。咁啊，係啲下底行過嚟大概都係5分鐘都唔使，但係呢度大概都要係7個字度啦。好啦，我係7點半到嘅，當我上到睇下幾點啦。26年嘅2月13日，聽日情人節啦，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啦！咁就講多次先，要帶翻眼鏡啦，最好長袖衫、長褲啦、手套啦、眼鏡啊，同埋最緊要個單車同埋啲水。OK， 確保個單車係唔好爛車啊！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依家係26年嘅幾多啊？2月2月16號啊！依家仲喺牛山8點35分啊！咁我哋而家安全第一落啦，呢度要推嘅我都係唔記得放棄添。唉，啲人唔得啦，搞唔掂啊！好，推啦，咁啊都要習慣成段啊嘛。咁啊，唔好理佢究竟推好唔落又好啦，我嗰度係安全第一推噶啦，成段片都要拍晒嗰個過程。咁啊，最緊要安全第一啊嘛，長踩長有啊，係我嘅座右銘嚟嘅。咁啊 OK 啦，咁啊繼續，好，飛機緊我走啊！咁啊，唔需要太快，安全第一。咁啊，呢啲路況咧都唔係算太難嘅，冇乜，因為啲氣有啲脹，啲大，但係唔緊要啊。咁我今次冇咁多次咧，因為次次都行錯路嘅。咁啊，呢句説話啦，一定要安全啊！最好會2個扭住我一個人就啱嘅。雖然呢路都唔算難嘅，其實基本上係推上嚟會辛苦啲咯。咁踩條路咧，基本上都係 OK 嘅，眼見都係。係先啱嘅，落去啱嘅。我成日驚記錯，行錯路，喺嗰個路線走。你睇住啲路況啊，對。你話易唔易難又唔算難。嗱，跟住向左走啊！我成日都行錯路依邊嘅，跟住向左走啊，咁啊啱噶啦。咁我次次都行錯路嘅，頭先我停一停，就驚我都行錯。咁啊，今日天氣好嘅，放飛機都合適嘅。喺啲爭幾驚啲電咧唔夠嚟返航啊！呢部 Mini 2咧啲電量真係有啲驚驚地，如果你要拍航拍嘅話。係啦，咁啊之前燒過山啊，所以而家冇晒啲草啊，有草靚啲嘅其實，大草原冇山就變咗條路清澈啲咯。哇！呢條大斜路啊，踩埋到上去咧，真係唔敢講。
爭啲啦，踩唔到啦，要推啊！哦，推到呢度，照踩到嘅。今日繼續啦，踩到盡量踩，但唔使咁快喺度。呢個係元朗市啊！呢條斜路，好落路。幾靚，慢慢落，飛機會靚啲。哇！啱啱有個大石焗住呢度踩，係到嗰度就完㗎啦。咁啊幾快完咗個，叫做係水牛山嘅平路啊！陣間落咧就另外再去玩。OK， 幾靚啊！喂！哦，衝啊！好啦，就呢度完咗個位啦，再拍航拍先，拜拜。智能自拍，渐远1。好啦，呢個第二節嘅啦，咁啊出發啦！安全第一啦！就算跌咧，都要知係點樣跌，一定要清楚。呢個位我就呢個位都落得。呢個位就唔好落啦，呢個位就安全啲啦，要落車推啦。咁啊唔爭就推埋嗰嚿噶啦。我都會盡量踩得幾多得幾多嘅。咁啊，放飛機搞埋一掛成個6鐘都。係啊，最安全咧係落草落。得幾多得幾多啦，一定要知道啊！呢度冇啦，有個大氹啊！如果你想落都得嘅，喺呢度落草落，但係我唔係好熟呢路啊。但係我依家睇到先講啊。如果咪喺草落咧，就安全 OK 啦。即係等於一句説話，有時要識要放前掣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唔得㗎。喺草落仲好啲。睇點樣落法先。
有時土樓都會跌㗎，但係跌都安全啲嘅。呢度冇啦，好斜啊，好急啊！係咪有第二條路走嘅咧？我成日都話呢度咁 Q 斜，呢度好似好落啲啊！係咪樹土樹同歸一樣啫？兜少少啫，就中中低呢度。太勁喺度落唔到啦。應該睇到側邊影我嘅，冇所謂啦。呢度應該試喺邊咧？應該試一個落，咁試晒喺度落，睇下有冇好落啲嘅。試喺度落，喺草度安全啲嘅。人向後睇緊條路先，你確定咗你先好放手。未落雞度，應該 OK 嘅度。不過嗰度咧好難落嘅，係啦，落好多喺度。係啦，推少啲咯。不過最好建議兩個人一齊落啦，起碼一個就好似我啲不安全行為，其實我都唔建議㗎嚇，最好兩個嚇。依家咪用 Leo 拍緊咯，今日哎呀過唔到呢度，驚遮住我啦，遮唔遮到咧？揾到我嘅。呢度就真係爭啲啦，快啲過啫，都見到我先。嗱，我真係唔知佢過唔過到啦，開始拍唔拍到我啦。好啦，開始要停啊。哦，係啊，乾落啦。我諗做早少少噶啦。OK， 咁啊，繼續攞埋個飛機走啦，拍埋個位啦，費事陣間斷咗條片啦。咁啊，揸住個飛機落到邊個位會講埋個出口啦。即係變到半走落。喺度我唔落，我驚等住咗個飛機啊！咁啊，驚冇力啊！咁啊，揸住個飛機推落去啦。咁呢啲又咁妙嘅，就會到咁就會完成噶啦。跟住長牛山嘅新路咧，即係落嗰條草度咧，係好落好多啊！咁啊，呢個出口啦，就會到一個叫做一個廟嘅，咁完成咗噶啦。今日同福堂，但係今日上山應該大概都係好天咧，6、7個字啦。如果係熱得滯咧，咁你去咗預多1個鐘啦，咁啊穩陣啲。咁喺同福堂裏面喺度完成咗啦。咁我倒翻出去大旗嶺嗰邊啦，咁就完成啦。好啦，拜拜。